喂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呢就係 Q 位置 Q 精選同埋二穿三 WinPay 嘅推介啦。咁啊，賽事呢就係3月12號嘅谷草夜賽，9場嘅賽事呢就跑 A 跑道嘅。咁啊 Q 同位置 Q 今次中意呢就係第2場、第3場同埋第4場嘅。咁啊 WinPay 二穿三呢就係第6場同第7場。好，咁啊講咗 Q 同位置 Q 先。咁啊，第2場嘅賽事就4班1650米。咁呢場係中意3號、6號、9號同埋11號嘅。3號綠色好勁。咁呢隻馬呢就跑2次谷草，都係有啲獎金名次。咁啊，都係4455咁啦。咁今次呢就用翻喺外國贏馬嘅配備，就加翻個眼罩上去。咁啊，亦都係可以咁講，田泰安騎阿尤達榮嘅王牌馬。咁啊，之前有隻開心5月都走得唔錯啦。咁今次嚟講就其他對手就唔係話好叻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已經可以即係話起到一個作用。咁啊，今次嚟講4選方面，第一隻選呢隻先。第二隻中意6號嘅寶城智星啦。咁呢隻馬就試過爆99倍大冷門。咁跟住就專注跑1650，都係跑得好嘅。咁我覺得丁冠豪呢隻馬呢都會一路 keep 住跑1650噶啦。咁今次排11檔，咁啊冇乜所謂，因為 A 欄嚟講，前置馬咁放出嚟都唔會話蝕得好緊要。咁我覺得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隻。第3隻就係9號嘅美麗歡星啦。呢隻馬其實狀態一早就嚟咗噶啦，咁啊不停都係跑沙田，咁好明顯都係想減分啦。咁今次就過翻嚟谷草，都可以咁講係最好嘅場地啦。咁啊，用阿蔡明少都唔會係好熱嘅熱門，咁我覺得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隻。最後一隻中意11號嘅魔法速遞啦，咁呢隻馬就轉咗過嚟文家良之後呢，咁啊今次打黃牌，仍然用翻湯寶新嘅，咁啊湯寶新亦都係幫佢贏過馬入個位咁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對於佢嚟講應該就比較易啲發揮。咁啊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一隻。咁呢場係中意3號、6號、9號同埋11號嘅。其他馬方面，1號龍船快，咁今次就叫做落嚟4班跑啦，60分。咁但係就咩135嘅。咁啊試過喺騎師邀請賽嗰晚呢，就阿巴米高就放頭，即係都出得好犀利嘅。咁我覺得呢隻馬今次嚟講就如果咁講啦，同係馬嘅鐵甲速龍亦都有出。咁我覺得如果大家買3、4重彩嘅話，都可以考慮埋嘅。2號幸運伙伴就暫時未睇到啦。4號個好好分，咁啊放頭跑試過慢步速爆冷，咁嗰陣時就即係可能啲人都未知道佢嘅跑法啦，咁啊俾佢得手，咁之後就都贏唔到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嚟講，好受制於佢係咪一個慢步速，咁但係我又覺得未必嘅，因為今場都應該有啲放頭馬。咁啊，場外嚟講3、4重彩拖埋配腳唔反對，但係你話太熱買 win 就唔會啦。精英咁啊，今次就姚本輝打黃牌配金城江，咁啊金城江啱啱禮拜日嗰隻超加加都走得好好啊，咁我覺得姚本輝亦都係肯支持新騎師嘅練馬師啦。咁呢隻馬嚟講，我覺得如果你話都係冷門嘅3、4重彩拖埋唔反對。7號嘅錢多多，咁啊希斯好似係第一次用奧爾文啦，咁啊打黃牌，咁呢隻馬上一次就退出嘅，咁啊呢隻馬1650都可以咁講，都係死路程噶啦。咁如果唔係話好熱門嘅話呢，咁我覺得最多3、4重彩配腳。8號極速滿貫，咁呢隻馬就今季爆個冷門啦。咁就呢隻馬其實始終都係比較難啲捉摸。咁我就平時都冇乜買呢隻馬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3、4重彩咯。八正道今次就配阿巴道，叫做上一次跑第3。咁但係其實呢隻馬我覺得要再跑長啲，1800甚至2000會更加好。1650我覺得暫時嚟講唔要佢 win 計下。12號嘅飛馬將軍，咁啊爆冷嗰場都買到啦。咁而家43分。輸多1、2場就會落翻5班，咁啊到時又會有機會噶啦。今次嚟講就暫時就諗唔到呢隻啦。咁呢場中意3號、6號、9號同埋11號嘅。跟住到第3場嘅賽事，4班1200米，咁啊呢場中意1號、2號、4號同埋8號嘅。
1號宜昌精神，咁啊今次就沈集成打黃牌，用霍宏星。咁上個禮拜莫雅點樣跑呢？沿途外碟轉彎就塞車，轉彎都可以塞車啦。咁啊跟住翻嚟就跟翻嚟算啦。咁我覺得佢當佢冇跑過嘅，始終都係季內有成績嘅馬。咁今次用翻霍宏星，相對地就少啲合作嘅。但係我記得即係覺得，既然咧係打黃牌嘅話，就亦都可以考慮呢隻。第二隻中意2號嘅競馬一心，咁啊始終贏馬都係谷草啦。咁今次用阿奧爾文，亦都係5棚至打黃牌嘅馬。咁6檔嚟講咧，有少少 cover 佢會好跑啲嘅。咁我覺得今次嚟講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隻。第3隻中意4號嘅勁者，咁啊啱啱之前跑嗰場咧，覺得佢有少少早咗出頭。即係輕功猛男贏嗰場，咁啊跟住就走入內檔，咁翻嚟就第3。咁今次如果你話留翻後少少，扯出大外檔上嘅話呢，又唔好排除呢隻馬話冇機會。因為始終喺田草都係有啲級數過嚟谷草，咁啊蔡神仙呢排都繼續攻勢即係不斷啦。咁啊啱啱都贏咗有目共賞，咁啊我覺得呢隻馬嚟講亦都可以考慮嘅。最後一隻中意一隻冷門啦，就8號嘅鐵甲縮龍。咁啊，正如所講啦，龍船快都係即係同係咁講，即係可以咁講係同係啦。咁啊，鐵甲縮龍就係劉業強議員嘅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就試到準晒噶啦，放頭又試過，後上又試過，都係走得近嘅。咁其實如果你話睇咗咁多場啦，都係覺得留後會好啲。因為租易禮嗰場放得好快，咁我覺得有啲放散嗰隻馬。咁今次就仍然都係用翻阿湯普森。咁啊，湯普森同阿告東尼就自從贏呢個快路之後咧，都有啲合作嘅。咁啊，正如所講啦，湯普森你話如果好熱嘅熱門，咁啊真係要考慮下啦。咁啊，上個禮拜隻有目共賞亦都贏得好精彩，亦都係10倍打到落6倍。咁都叫有啲落飛空間。如果你話一開始就已經大滿嘅話咧，就反而要即係小心啲。今次嚟講仍然都係冷門嘅，排2檔亦都會好跑。出咗嚟之後，希望唔好搶得咁急。咁啊，留翻少少嘅話，呢隻馬我覺得即係應該都會有表現嘅。咁呢場中意1號、2號、4號同埋8號嘅。同場馬方面就3號電玩精英，今次用布文。咁呢隻馬就可以咁講，即係女聞樓梯響，不見有人來。成日都似下咁樣，近下咁。咁但係始終都未上名。我會等佢上嘅名先。東星月過咗嚟蘇慧賢馬房，咁啊今次就除咗個眼罩試下。咁我覺得呢啲馬仍然都係再需要即係跑多啲會好啲。星之源就暫時未有任何走勢嘅，今次就叫做初次過嚟谷草，唔排除會係谷草專家都唔定。咁但係呢啲馬如果你話好冷嘅冷門先至要咯，熱門就唔會要啦，因為始終你話賽績暫時都未見到。好精神呢隻馬就同葉楚航一般嘅馬都差唔多，成日都覺得佢有啲質素，但係始終都唔會贏嘅。咁我覺得呢啲馬最多3-4重彩配嘅。9號川河營區，咁啊今次就金城江騎下尤達榮嘅馬，呢隻馬就有啲似嗰個即係神操之星啊，即係神操嘅狀態見到就好靚嘅，但係跑出嚟呢，自己本身亦都有啲健康嘅問題啦。咁我覺得呢啲馬最多配腳好啦。10號嘅標誌，咁啊今次黎超星打黃牌用田泰安，呢隻馬嚟講，我覺得都係留後跑一段。咁啊，黎超星嘅馬就講真都唔係咁易捉摸。咁如果你話都係好冷嘅冷門嘅話，20倍以上嘅，咁你咪拖票咯。如果20倍樓下嘅，咁啊最多3-4重彩配嘅。11號嘅日眾越讚，咁呢隻馬就講真唔係咁叻嘅啫。亦都我覺得可能會離地好啲啲。咁啊，睇今次就用阿潘明輝、何賢打黃牌嘅馬。咁啊，何賢啱禮拜日都大搏殺啦，咁就今次嚟講，如果你話都係冷門咁先拖咯，熱門就唔要啦。幸運傳承呢隻呢，就反而係有啲即係可以咁講問號嘅馬。咁啊，側身馬今次過到嚟呢個谷草，
咁啊叫做重戴翻個頭套，咁啊希望佢即係冇咁受干擾啦。咁呢啲馬嚟講，如果你話都係冷門嘅，咁拖埋一票就唔反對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亦都係熱門嘅話咧，就唔會要噶啦。咁呢場係中意1號、2號、4號同埋8號嘅。跟住到第4場嘅賽事就4班1200米。咁呢場係中意4號、8號、9號同埋10號嘅。4號有得贏，咁今次就排一檔。咁啊兩次跑呢個1200米都係跑得唔錯嘅。第一次就爆冷跑第3，上一次就好似跑第5度啦。咁啊直路騎落就一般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睇翻個評分咧，評榜員就冇減過1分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即係評榜員都幾重視呢隻馬，因為其他你話如果有一般嘅馬輸咗嘅話咧，都可能會減1-2分啦。咁啊跑2場都未減過分。咁今次排啲一檔亦都係好跑，丁冠豪亦都打黃牌。咁我覺得呢隻馬應該把握機會嘅。第二隻中意8號嘅飛雲，咁呢隻馬就啱啱上個禮拜跑完啦，就輸俾隻全熱門隻騰龍四海。咁啊可以咁講，如果你話隻騰龍四海落到16蚊嘅話，咁其實亦都應該嚇走咗一紮嘅馬啦。咁啊上一次就C+3，亦都排外檔，其實就好難跑嘅。咁啊索性留到最後啦。咁但係轉彎衝翻上嚟都好勁嘅。咁好似都係566左右。咁今次排6檔，形勢會好啲。咁亦都即係可以咁講，轉嗰班應該冇咁大啦。咁呢隻馬我覺得都係谷草1002死路程噶啦。咁今次用艾杜拿，咁啊冷門嘅話，我覺得一定要考慮呢隻。第3隻中意9號嘅新力。咁啊正如所講啦，上次飛雲就係楊明倫騎啦。咁今次楊明倫就騎呢隻鄭俊偉嘅新力。咁其實呢隻馬咧，做完嗰個手術之後咧，我覺得都跑得翻嘅。咁今次嚟講，亦都排7檔，可能會跟前啲。咁啊，希望佢入到嚟之後都仲可以頂到。咁啊，4選可以考慮埋呢隻。最後一隻中意10號嘅嘉應威風。咁呢隻馬就用天鵬打黃牌，用希威森。咁啊，呢隻馬其實我覺得跑谷草亦都試過上名啦，都一定係合適嘅路程同埋場地。咁啊，呢啲馬我覺得就用天鵬都會盡快交代嘅，因為始終你話正式可以用嘅馬，用天鵬嘅馬其實唔係好多。咁呢啲馬即係有表現嘅話，我覺得佢都會盡量把握機會。咁啊，4選方面可以考慮埋呢隻。呢場係中意4號、8號、9號同埋10號嘅。同長馬方面，1號嘅紅愛社1200米，我覺得短啲。2號嘅酷霸王，上個禮拜啱啱莫雅咧就好，即係騎得好勁咁樣衝翻上嚟跑第2。會唔會用多咗呢？即係體力方面我意思。今次如果都仲係好熱門嘅話，最多配腳啦。3號幸運旅程，咁啊用翻最佳拍檔潘明輝，咁啊羅富全打黃牌嘅馬。咁啊羅富全呢排啲馬都攻勢嚟緊嘅，咁聽晚都有一手馬喺度。呢隻馬會唔會配合呢？有咁嘅可能，但係你話如果睇翻近績嚟講，就暫時真係冇乜值得即係話推介嘅地方。咁如果大家買3、4重彩嘅話，拖埋配腳唔會反對嘅。5號電信龍區，咁亦都係咁講啦。葉楚航嘅馬，咁即係成日都狀態好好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隻馬其實應該跑沙田會好啲。咁谷草都可以啦。賠率方面就唔好太熱啦。講真，始終嗰個取勝率都唔係咁高。6號嘅輕鬆大笑同埋7號嘅獵寶勤就暫時未揀到啦。11號嘅火金鷹都係，始終都唔係短途馬。12號城中勇士，咁呢隻馬就其實都好 fit 嘅。咁用田泰安，咁沈集成嘅馬，今次排11檔，咁要留得好靚先得。呢隻馬都係即係中後碟上嚟嘅馬。咁睇下田泰安聽日嘅手風點啦。咁如果大家3、4重彩拖埋配腳就唔會反對嘅。咁呢場就中意4號、8號、9號同埋10號嘅。今日嘅 Q 同位置 Q 嘅推介呢，就首先重複一次先。就第2場嘅3號、6號、9號、11號，第3場嘅1號、2號、4號、8號，同埋第4場嘅4號、8號、9號同埋10號嘅。
好，咁跟住到 WinPay 二專三，咁呢場呢就係第6場嘅賽事啦，4班1200米，呢場就中意隻初出馬紅衣醒目，咁田泰安跑128磅，咁我覺得如果大家有睇試集嘅話，一定都中意呢隻馬嘅，咁亦都係紅衣係之前啲馬都係有交過俾田泰安贏個 Group 1啦，紅衣醒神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個鬥志方面都應該會唔錯嘅。咁今次嚟講初出，希望唔會話熱得好過分啦，因為都有機會會係熱門之一，就唔知會唔會係大熱門嚇。咁今次嚟講，我覺得 WinPay 都應該可以試試啦。同場馬方面，一路運來5寶，副榜方面比較重啲，最多都係做配腳或者3、4重彩腳。2號嘅日辭千里，布文會唔會放到頭呢？放到頭又咪咁好跑呢？咁要考慮下啦。3號精英勇士，咁今次係用阿奧爾文，亦都係呂健威嘅馬。咁今次就降到落嚟呢個4班135磅。我會再睇多過一場先。咁因為呢隻馬其實個質素應該唔差嘅。咁今次135磅，咁用阿奧爾文都比較生手啲。咁亦都有消息即係講出嚟啦，就話何澤堯今季呢都未必可以復出得到，咁可能個傷勢都需要時間去即係復原啦。建測精英暫時未揀到啦，知道長勝呢隻馬我覺得跑得比較密啲，好即係一般嘅馬啫，我覺得。6號黃金盒，反而呢一隻馬呢狀態方面見到佢操得都唔錯，咁12檔，咁暫時就未知佢點跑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一定都會係冷門。咁如果大家買3、4重彩揾隻冷腳嘅話咧，呢隻可以考慮。8號電子宇宙今次就方仔打黃牌用董明朗，咁董明朗可以咁講都係令人有啲搖頭嘆息嘅感覺。咁自己唔跑得好，咁人哋點樣支持你呢？咁電子宇宙即係啱啱上個禮拜3先跑完，叫做好似跑到個第3。咁我覺得呢啲馬排一檔都 OK 嘅，亦都會放出嚟。咁唔知佢放唔放啦。當然，即係你話假面騎士咁樣佢都唔放嘅。咁到時點跑就真係唔知。咁場外嚟講，最多3、4重彩配腳。9號光輝所願，咁今次就韋達打黃牌，用阿希威森。呢啲馬我覺得4選可以考慮埋，但係買面我唔會。10號致勝攻略始終都係谷草千二嘅專家，咁亦都係內檔好啲嘅馬。咁如果你話都仲係冷門嘅，咁拖埋一票唔反對嘅。11號時間寶亦都係葉楚航嘅馬啦，呢啲馬我覺得最多位置嘅啫。12號立德駕勢無偉傑嘅馬，今次就排11檔，難啲取位咯。咁如果即係好冷嘅，咁先拖啦，熱門就唔會要嘅。咁呢場嘅 WinPay 就試下隻新馬7號嘅紅衣醒目，咁亦都可以咁講啦。4班1200，呢排都係啲新馬即係壟斷晒㗎啦，即係無論係1000啊、1200都係啲新馬穿 Q， 咁我覺得都值得要考慮下呢啲馬嘅。跟住到第7場嘅賽事就3班1200米，咁呢場係中意6號嘅佛亮老窩，咁呢隻馬都不斷進步啦。咁喺外國即係贏過佢嗰啲馬呢，就應該咁講，佢啲提下買將啊，都係好好成績嘅。咁今次跑翻3班1200，我覺得都係正面交代㗎啦。賠率方面就可能會係熱門，咁會唔會大熱門呢？就唔知。咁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咁我覺得就呢隻馬個拼勁亦都應該會唔錯，因為聽日老窩係呢就差唔多出晒馬咁滯㗎啦。閃亮老窩啦，呢隻佛亮老窩啦，尾場亦都隻浪漫老窩啦。咁之前有啲老窩都跑得唔錯，咁我覺得今晚就即係聽晚叫出3隻啦，咁睇下表現點啦。其他馬方面，年少多好1200唔會買噶啦，咁最多都係做兔仔。Eason 上個禮拜就即係賴嗰個濕地啦，咁今次就用布文。咁我覺得呢啲馬進可攻退可守，如果都仲係即係半熱門嘅，可以考慮埋呢隻。3號超開心，咁呢隻就初出馬，亦都係告東尼嘅馬，就唔似咁短途嘅馬，我睇佢跑一次先。4號環看今朝用阿潘明輝，咁亦都係最近贏咗馬啦。咁呢隻馬嚟講，我覺得沙田會好啲嘅。
谷草最多做配腳。5號嘅四季繩亦都係啱啱禮拜3跑完就跑第4。咁其實呢隻馬我覺得就1000會好啲。咁啊用咗奧爾文，咁啊3、4重彩可以考慮。7號天竺貓用翻最佳拍檔何永年。咁啊睇下係幫佛亮老窩孭飛啊，定係佢自己攻堅啦？因為始終你話6、7兩隻馬咧都可以咁講息息相關嘅。到時大家可以睇下臨場嘅即係走勢啊，或者啲形勢係點啦。咁如果你話買 Q 嘅話，一定要隻天竺貓。8號刺烈神區上一次點跑呢？好位出嚟一路拖翻落去後面，跟住再上翻嚟。咁其實個跑法就即係唔係話咁啱心水嘅，講真。咁啊，今次用艾少禮就排9檔，預計佢可能都會跟中間甚至留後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咁跑嘅話呢，咁我覺得衝上嚟亦都有機會可以上到嚟。咁如果你話3、4重彩拖埋呢隻嘅話，就唔會反對嘅。9號嘅皇帝英明，咁啊偉達嘅馬亦都係咁講啦，好難捉摸嘅。咁啊而家63分，最多做3、4重彩配腳。10號嘅自動自覺，咁呢隻馬就3歲馬啦，就之前喺長田草都跑得好好。咁就大飛好似跑第3嘅，咁嗰場講真，如果你係啲位置 Q 嘅話，都中晒㗎啦佢哋。咁呢啲馬，我覺得就都係睇賠率做人。冷門嘅話拖埋一票冇所謂，熱門嘅話就最多做配腳。11號嘅線路迎樂，咁啊贏田草1000，今次就過嚟谷草跑1200。我睇佢一次先。咁雖然你係用田泰安，潘頓贏嘅馬換田泰安，咁啊唔係話隻得嘅，咁啊當然啦，嘉應高升就贏咗啦，咁啊馬王級嘅馬，咁但係呢隻馬我覺得出腳直少少，轉彎未必係咁穩妥嘅馬，咁我覺得最多做配腳好啦。咁呢場係中意6號嘅佛亮老窩，咁啊重複一次Win Pay 2轉3咧，就係呢個6場嘅7號紅衣醒目，同埋呢個7場6號嘅佛亮老窩。咁啊，今次嘅推介咁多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啱心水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同埋5場嘅選擇，亦都會 post 上 Facebook page 春田心水馬，歡迎大家留言討論嘅。咁啊，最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祝大家贏多啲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